食完就屙咧係胃寒，淨係食唔屙咧就胃熱。咁啊兩個便宜個藥咧就對症調理。咁第一種就食完就屙，咁呢種係胃寒。平時咧如果覺得手腳咧成日都冰冰冷冷嘅，飲些少凍水咧個肚咧就隱隱作痛，食些少凍嘅嘢咧又忍唔住去廁所去屙肚，伸條脷出嚟一睇咧，條脷苔咧好白膩，仲有齒痕添。咁呢種情況咧多數咧都係你有胃寒。咁喺調理上咧，大家不妨可以參考用下呢個驅寒胃痛顆粒。咁佢咧就係由健脾養胃嘅名方化財而嚟嘅。咁呢條方咧一共有8味藥，咁啊有散寒溫胃、健脾補氣嘅功效。咁中成藥咧藥性相對比較溫和，比較適合長期嘅養胃。咁第二種咧就係淨係食屙唔出，呢啲咧就胃熱。咁明明食咗好多嘢，就係唔排便，而且咧肚餓得非常快。呢頭啱食完，嗰頭就覺得肚餓啦，空空如也。伸條脷一睇咧，條脷苔咧又紅又黃，平時咧仲有口苦口臭啊、大便乾硬嘅呢啲情形。咁呢啲咧多數都係胃熱。咁我哋喺調理上咧就不妨可以用下呢個金銀花5克、菊花5克、薄荷3克一齊煲水代茶飲咧，咁啊可以起到咧清熱解毒、疏散風熱。大家記低未呢？